Hello，大家好啊，我係韓仔啊。咁今期韓仔嚟到嘅咧，就係我哋澳頭片區啦。咁而家揾咗套咧99000就可以上車嘅呢個酒店式公寓嚟噶。咁韓仔而家企翻嘅咧，就係我哋樓下嘅呢個公交車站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咁我哋都有非常之多嘅呢個公交車啦，咁都可以直達我哋呢個惠陽高鐵站嘅。咁同時啦，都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沙田地鐵站嘅。咁呢條線咧都係快線嚟嘅。咁過翻去咧大概就係半粒鐘到40分鐘左右啦。咁交通上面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接翻落嚟要拍翻嘅咧就係我哋身後嘅呢個樓盤啦。咁呢個樓盤咧都係只得18年先交嘅樓。咁樓齡咧都係只得8年嘅呢個時間。咁裏邊咧非常之新淨嘅。咁同樣啦，佢呢邊係呢個帶埋空中花園8棟樓組合而成，成個環境咧真係 OK。咁韓仔等陣咧都會帶翻大家去睇翻我哋呢邊嘅呢個花園小區嘅。咁成個樓棟咧外立面睇翻起身咧都係 OK 嘅喎。咁同時啦，我哋呢邊翻去到香港咧都可以搭翻我哋呢個大巴車。咁要行翻過去我哋呢個比亞迪二村啦，搭翻我哋呢個大巴車嘅。咁翻去到可以去到我哋呢個蓮塘口岸同埋我哋呢個羅湖口岸噶。咁同時啦，我哋呢邊嘅呢個商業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咁沿住我哋呢條路落翻去咧，咁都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海鮮街啦。咁相信好多人啦都去過我哋呢邊嘅呢個海鮮街，嗰邊嘅呢個海鮮咧真係又平又靚又正啦。真係屬於平靚正啦。咁同樣啦，呢個樓屋咧都係屬於呢個平靚正嘅。咁同樣沿住我哋前面上翻去咧，大概步行5到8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沃爾瑪啦。咁嗰邊咧有翻個大型嘅有翻好食好飲好玩呢啲嘢咧，全部都係有埋。咁休閒配套咧，沿住呢條路落翻去直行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濱海公園。咁到翻呢個4、5點嘅呢個時間咧，夜市檔咧都係大把嘅。好食好飲呢啲小食咧，全部都係有埋。咁呢個位置攞翻嚟投資出租啦，用翻嚟養老度假啦，都係好 OK。咁我哋行翻去海邊咧，大概咧都係800米呢個距離，真係 OK。咁韓仔唔講埋咁多，帶翻大家入翻去我哋花園小區睇下先啦。咁而家韓仔入翻嚟嘅咧，就係我哋呢個花園小區啦。咁我哋呢個花園小區講真嗰句啦，都係幾唔錯下嘅。佢係由8棟樓組合而成啦，都係配咗我哋呢邊呢個泳池嚟噶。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成個園林嘅景觀真係好正，好舒服噶。咁呢邊啦都係有翻我哋呢個健身器材啦，中間咧就擺翻咗我哋呢邊呢個泳池啦。咁同樣咧，佢都係有埋呢個業主會議所啦，同埋我哋呢邊嘅棋牌室啦，用運動嘅呢個場所啦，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埋嘅。咁我哋呢個樓咧就係最遲嘅時候咧係18年交樓嘅。咁同樣佢呢邊呢個樓齡咧只得翻8年。咁成個環境睇翻起身真係非常之新同埋我哋呢邊呢個樓上嗰啲過道咧都係非常之 OK， 非常之新嘅。咁大家可以放心買翻喺呢度咧出租，同埋我哋住家咧真係好 OK， 好舒服下嘅。咁我哋往返香港咧就可以坐翻我哋西湖出行啦，同埋我哋愛心樓巴嘅。咁韓仔咧直接帶翻大家上翻去睇翻下我哋呢邊嘅呢個屋苑先啦。咁而家咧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咧講真嗰句啦，真係屬於平靚正嘅，9.9萬就可以上車，而且咧佢呢邊非常之好出租嘅。咁大家買翻咗之後咧都可以用翻嚟做翻呢個出租嘅呢個投資啦。咁都可以用翻嚟我哋自己度假養老啦，都係完全冇問題噶。咁入翻門之後咧，呢排咧都係全部搞翻呢個櫃嘅。咁上邊呢啲啦都係全部搞好嘅。但係呢套房咧講真嗰句啦，咁我哋買翻咗之後咧都係要執翻下先得
都係要執翻下。咁而家擺放嘅咧就係我哋尾擺呢個牆啦，咁同時飄台都係有埋，佢都係屬於我哋呢種酒店式公寓嚟嘅，咁都有翻我哋呢邊呢個空調啦，同埋我哋呢邊呢個衣櫃啦，但係呢個衣櫃有嗰句講嗰句真係冇咩用噶啦，咁入翻嚟之後咧就係我哋呢邊呢個洗手間，咁呢個洗手間咧唔係話好大。但係咧都係足夠使用嘅馬桶啦，同埋我哋洗手台啦，淋浴區啦，咁仲有埋我哋呢邊嘅呢個電熱水器啦，都係有嘅，咁我哋呢個屋苑咧，真心嚟講咧就比較一般般啦，因為佢係呢邊成個裝修呢啲啦，都係比較舊啲啦，咁呢邊望翻出去咧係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園林嘅，成個景觀啦，同埋我哋園林嘅設計啦，都係好 OK，有翻我哋呢邊呢個泳池呢啲啦，全部都係有埋嘅，咁我哋呢邊主要嚟講咧，似翻呢個6、7月份咧，就好多人會過翻嚟呢邊海邊遊玩呢啲都係好方便，因為我哋距離海邊咧只得翻800米啊嘛，真係非常之近，咁我哋平時咧自己用翻嚟度假養老咧，都可以行翻去，去到我哋海邊散下步呢啲，可以去翻我哋呢個濱海公園啦，紅樹林公園啦，呢邊休閒配套咧係非常之充足嘅，同埋我哋呢邊呢個大亞灣綠道啦，呢啲景色咧真係非常之正嘅，咁如果大家對呢套房有興趣嘅咧，就可以聯繫埋韓仔啦，咁如果中意韓仔介紹嘅咧，就可以幫韓仔點翻個關注，同埋點翻個 like 啊！咁呢期視頻啦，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咯喎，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